Hello，各位同學仔，歡迎大家。咁咧，我係遵理嘅英文科導師 Monica 啦。呢個今日30分鐘嘅課堂咧，我就準備同大家學下點樣寫 company profile。OK，如果你有筆記咧，都會見到嘅呢個 company profile。咁即係咧一個公司嘅簡介啦，或者咧我哋有陣時會譯做檔案啦，係咪？如果平時大家有上網買嘢或者去到唔同嘅網頁咧，其實你都應該會有見過咧，大概一個 company profile 係點樣嘅，介紹翻一個公司嘅背景啦，佢做啲乜嘢咁樣。咁可能有啲同學仔咧會覺得，喂，呢個題型喺 DSE 好似唔係咁常見喎，好似唔係成日寫到喎。因為咧其實佢嘅喺 DSE 入邊嘅問法咧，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喺學校學，譬如 letter to the editor 啊、feature article 啊咁樣咁直接出現嘅。佢會用一啲唔同嘅形式咧隱藏喺其他嘅題型入邊嘅。咁咩意思呢？如果你有筆記嘅話呢，我哋望一望過往呢幾年咧，近年嚟我哋見到 Paper 2寫作卷 Part A 入邊咧，佢係點樣出現嘅呢？如果大家熟悉 Past Paper 嘅話咧，應該都會見過一條題目嘅2022年 ，OK？咁呢個大家都一定要寫㗎啦，Part A 係咪？咁我哋呢個表面上咧要寫一個咩咧？要寫一個 guide 啊，要寫一個旅遊嘅指南啦，俾第一次嚟到你呢一個 Hong Kong Adventure Farm，OK，呢個冒險農莊嘅 first time visitor。得唔得？咁啊，俾咗個地圖你啦，有啲關於咧你呢個農莊嘅背景。咁然後 Part A 嚟啦，佢分咗兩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首先叫你喂介紹下個農莊個背景先啦，寫下佢個 background 個 profile，佢做啲乜嘢㗎？OK，咁呢度咧大概50字，OK，咁我1/4嘅內容啦，大概係咪啊？然後剩低第二部分咧，先至再寫有啲咩活動嘅，得唔得啊？然後我哋睇下2023年佢係點樣問嘅。23年咧，OK。我哋要寫一個 application form， 要寫一個申請表喎，表面上咁係 apply 啲乜嘢咧？去申請啲乜嘢咧？咁就係原來咧，我係喺 Planet Smart 呢一間賣環保產品嘅公司入邊。咁咧，我需要咧去建立一個嘅快閃店啊，一個 pop-up shop 啊 ，OK。咁所以我就要同商場去介紹翻我公司做啲乜嘢㗎 ，OK。嚟緊咧，我會去做啲咩活動？第一個部分咧，佢需要我哋寫 company profile，OK，又係介紹下我機構，介紹下我公司，得唔得？連續2年都有咁樣嘅內容喎。然後我哋揭到去後邊，見到2025年 ，OK，佢唔係間公司啦，佢係一個 club，佢係一個學會，呢個852 Teen Art Club。OK， 咁即係一個咧本地 local 俾年青人咧去發揮你嘅藝術細胞、藝術元素嘅學會啦。咁我哋寫啲咩咧？寫一個嘅 information leaflet， 一個宣傳單張啊，見唔見到啊？咁我哋第一個分部咧，第一個部分咧，咦，佢又係叫我哋寫下我哋嗰個 association 嘅 background 先喎，咁啊等於佢嘅 profile 啦，係咪？咁然後甚至我哋去到今年咧2026年，我哋見到個 Part A 咧，其實都好似㗎。我哋要去宣傳一個嘅活動啦，咁又係要講下呢個活動咧係關於啲乜嘢 ，about 啲乜嘢嘅。OK，咁啊見到我哋呢近年嚟22年、23年、25年、26年都有咁樣嘅元素啊，喺 Part A 呢個我哋必須要寫到嘅題型入邊。咁然後22年咧，我哋睇下，原來 Part B 咧都有類似嘅內容㗎。我哋寫啲咩咧？呢個咧係寫一個 bio。OK， 咩叫做 bio 咧？大家有冇見過呢個字 ？biography， 佢唔係 biology 喎。biography 係咩啊？係傳記，係嘅傳記。OK， 咁如果你平時有陣時見到，佢唔係叫 biography， 佢叫 autobiography。auto 呢個前序有啲咩意思啊？佢有個自動啦，係咪啊？或者自己啦嘅意思，咁所以呢個 autobiography 就係一個自傳，係啦，冇錯嘅。咁所以咧呢個冇 auto， 呢個係 bio 啫。咁所以咧佢就要寫一個嘅介紹啊。OK， 一個內容介紹啲咩咧？介紹翻咧我哋呢個樂隊呢個 music group 叫做 Nine Dragons。OK， 九龍。咁咧就喺個 website 度咧去宣傳翻佢哋嘅，得唔得啊？咁就見到喂，原來類似嘅題型咧都幾多㗎喎。雖然我哋寫呢一個內容，如果同學仔咧對於我哋嘅 Paper 2佢過往出題嘅一個模式咧係
熟悉嘅話咧，你應該會有聽過老師講啊。其實 so far 咧，由2012年第一屆嘅 DSE 去到而家2026年啱啱考完啦，都冇見到咧一個重複嘅 format、重複嘅題型啊。譬如呢個寫 guide 嘅旅遊指南，呢個寫 application form，呢啲大嘅題型咧係未重複過，咁所以同學仔就會覺得哇，好似好難準備喎。OK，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應該淨係準備呢啲大嘅題型嘅內容，我哋要睇下入邊有冇一啲細細個嘅啲 puzzle，OK，啲重複嘅 puzzle 咧，咁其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咧更加好咁樣去準備 Part A 嘅部分嘅，得唔得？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首先由 Company Profile 呢個公司嘅簡介內容開始啦。咁我哋其實都唔止 company 嘅，啱啱我哋見過呢個 past paper 係咪有好多唔同嘅，譬如 organisation 都得嘅喎，一啲嘅組織啦，一啲嘅 team 啦，一個我哋頭先見到 club 啦，甚至係一啲嘅 program 啦，都會有個，係咪？好，今日知道咧係一啲嘅介紹啦。好，咁咧，所以我今日主要咧就會 focus 喺3個方向同大家準備啦。第一個咧就係會俾一啲嘅 formula，大家知道原來我寫親 company profile 咧，我有呢啲元素可以準備嘅，令到大家嘅內容會豐富一啲啦。因為好多時候同學仔咧寫呢個 company profile 一定都會寫到啲嘢出嚟，咁但係嗰個問題咧就係拓展唔夠多，唔夠豐富，因為我哋 Part A 嘅嗰個寫作邏輯咧，同 Part B 有少少唔同嘅。Part B 要好深入啦，係咪？成個邏輯啊、推理啊，要好緊密啦。如果係 informal writing 嘅話，咁就要有好多嘅一啲嘅 personal experience 啦。咁但係 Part A 唔係嘅，Part A 咧佢其實俾你嘅指引係多啲嘅，佢好似畫咗一個填色簿嘅油顏色咁樣咧，佢畫晒啲線俾你。咁所以我哋要做嘅嘢咧係喺而家固有嘅呢個 image 入邊。我油顏色嘅時候點樣可以側邊可以加一啲我自己嘅 creativity，令到佢廣啲 ，OK， 令到我同隔離嗰個同學仔個 Part A 咧唔係睇落去一模一樣，令到 marker 覺得impressive 啲。咁所以我哋有多啲唔同嘅元素，所以第一個咧會俾一啲嘅框架，俾一啲嘅 formula， 大家我哋可以加入啲咩元素。第二個部分咧，我哋睇一啲嘅靚字靚句啦。咁然後第三個部分咧就睇一啲完整嘅 sample， 點樣咧透過呢啲靚字靚句好似砌 puzzle 咁樣砌到一個完整嘅畫面出嚟啦，得唔得？好，咁咧喺我同大家真正講內容之前咧，我都想俾一個熱身嘅環節，大家喐下個腦先，諗下咧喺目前我哋仲未學嘅呢個時間入邊咧，如果我哋需要寫一個 company profile 嘅話咧，你會可以諗到寫啲咩元素，好唔好？咁我哋一陣間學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更加深刻嘅。我想大家咧幫我揭翻去第一版啦，我哋用2023年 Part A 嘅呢條題目去做呢個練習。好冇？咁我又再解釋下先啦。我哋咧喺呢個 Planet Smart 嘅公司啊，Planet 咧即係一個嘅星球啦。咁啊，地球有一個 planet 係咪 ？Mars 火星又係一個 planet 啦。咁我哋呢個 planet 咧，呢個 company 咧係賣咩咧？賣 eco-friendly product 啊嘛，係咪？咁我哋啱啱講過咧，係一啲環保嘅產品嚟嘅。得唔得？咁咧，我哋就想喺呢個商場入邊咧租一個鋪位，咁就可以做3個月嘅 promotion。OK，咁啊吸引一啲嘅新嘅顧客啦。咁我呢度咧需要大家幫我諗下，如果我而家寫呢個 company profile，有啲咩元素可以放到落去咧？我會講啲乜嘢咧？得唔得？好，咁如果 OK 嘅話咧，你可以幫我揭去第3頁啦。你諗到一啲嘅點咧，都可以用鉛筆喺側邊寫低嘅。好啊，咁我嗰陣就會再補充埋其他嘅部分啦。咁而家咧俾2分鐘嘅時間，大家幫我 brainstorm 下先，好冇？好，嚟。
好，夠鐘啦。好，咁咧相信大家而家嗰個嘅筆記上面咧，應該都有一啲嘅內容㗎啦。咁到我俾一啲 input 大家。好多時我哋 part A 咧，如果好發散式咁樣諗咧，除咗可能會有啲亂之外，都好難確保每一次都會諗到足夠嘅內容嘅。咁所以咧，之後我哋講更加多 part A 嘅題型咧，大家會發覺咧，我哋 part A 咧成日都會需要依賴到咧 5Ws 咧，幫我哋做一啲元素上面嘅拓展嘅。我相信大家細個嘅時候都會有學過啦，譬如嗰啲咩 what 啊、when 啊、where 啊、why 啊、how 啊呢啲嚟㗎，係咪？我哋細個都會有學過。咁所以咧，今次俾大家嘅 formula 都係按住呢一個邏輯咧，去到做呢個拓展嘅部分嘅，好冇？咁我相信大家都有見到好多人都會有寫到，一定要有個公司名先啦，係咪？呢個最基本啦，我哋 company name 咧要出到嚟嘅。如果有一啲嘅同學仔咧，語文嘅能力再叻啲或者再 creative 啲咧，我會見到咧，佢會識得咧去玩 ，OK 去 play with 呢個 company name 嘅。譬如咧，我哋今次叫咩？叫 Planet Smart，OK 係咧聰明啲㗎。咁佢就會諗呢個 smart 咧代表啲乜嘢咧？係唔係我係為一啲學生嘅咧？會唔會可能係一啲 academic 上面嘅學業上面有關嘅產品咧？定係咧原來呢個 smart 咧係解 efficiency 嘅，係咧令到佢更加有效率嘅。咁所以佢叫做 smart。咁呢個我哋可以留意下啦。呢個最基本有一個 company name 啦。然後咧我開始加啲 5W 嘅元素俾佢啦。我喺下邊咧要加一個 when。OK， 好，講起 when 咧，大家會加一啲乜嘢咧？可能咧我會即刻諗到問佢我創辦嗰個年份。OK，when was it founded？OK，founded。好，我知道咧同學仔會有問題㗎，想問下 found，佢唔係已經係 past tense 唔係 pp， 點解仲要加 ed 嘅？呢個 found 咧，佢係另外一個字嚟，佢唔係 find，佢係創辦嘅意思，得唔得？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要用到呢個意思嘅時候咧，有一隻蚊用到呢個意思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加翻個 ed 俾佢㗎，好冇？好，創辦嘅年份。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放一啲元素入去我哋嘅 writing 度咧，我哋要諗下我點解放入去，我唔係全部諗到所有同 5W 有關嘅嘢都掉入去㗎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呢度又想提下大家，我哋喺寫個 company profile 嘅時候咧，我個 writing purpose 係咩咧？我點解要寫呢個 company profile 咧？好多時候咧，我係要顯示我係 professional 嘅。等人哋對我有信心啦，對我嘅產品有信心啦，係咪啊？如果我唔係要顯示 professional，咁可能我又想顯示我好 unique 㗎，好獨特㗎。可能你成間商場咧都冇一個好似我咁樣嘅品牌，所以我就好應該喺度 set up 個 store 啦，得唔得？咁所以如果我寫 founded 嘅話咧，好多時候都需要大家虛構一啲嘅年份㗎嘛，係咪啊？咁咧一係佢就非常之 long established 嘅，歷史好悠久嘅，得唔得？你話唔係啊，我間公司咧係想突顯咧佢好 innovative 㗎，好有創意㗎，係間 startup 嚟㗎。OK， 咁可能你就寫下佢係新啲嘅，係嘛？第一個 when，OK，俾個創辦嘅年份啦、時間佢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Planet Smart 咧，你就可以幫佢虛構一個年份啦，好冇？咁有陣時咧話我個 writing purpose 唔止係咁㗎，可能咧我係要 promote 呢個 art club 啊，咁所以咧我有冇其他時間嘅元素嘅嘢可以寫咧？譬如可能我哋嘅 meeting schedule， 我哋幾時咧每星期咧會面㗎 ？OK， 我哋有一啲嘅 routine 㗎，或者我哋咧幾耐咧係會有一次大型嘅 exhibition， 有啲大型嘅展覽活動同學仔可以參加嘅，得唔得？呢個係 when。好，第三個。到呢個咧非常之重要啊，係 what。OK， 呢個 what 包含啲乜嘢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去寫 company profile 咧，都一定要寫到咧我哋嘅一啲 mission and vision 嘅。呢個字咧，我哋成日講一啲公司嘅內容嘅時候咧，都會成日見到嘅。咩叫 mission 咧？就係我個任務啦，係咪啊？公司咧希望做到啲咩嘅 vision 咧，就係更加多係同未來相關嘅嘢。vision 我哋叫做一個視野啊嘛。
我希望咧未來咧能夠做到啲乜嘢嘅，我睇得好長遠嘅，我個 vision 得唔得？咁咧亦都會有一啲可能我關於個公司嘅一啲嘅 values 啦，一啲嘅價值啦，我哋覺得咩係重要嘅？可能我哋覺得咧equality 平等係好重要嘅，或者可能 Planet Smart 我哋覺得咧 sustainability 可持續發展係好重要嘅，得唔得？好，呢個 mission and vision 個背景自己心入邊嗰啲嘅要想做到嘅任務啦。好，然後第二個咧，當然我一定要講到咧，我賣啲咩產品㗎，或者咧我要提供一啲咩嘅服務㗎，呢個係消費者需要知道㗎啦，係咪？好，然後咧呢個係 what 啦 ，OK， 做緊啲乜嘢嘅？跟住仲有啲咩話 5W 我哋仲有個 who，OK，好，呢個 who 講到一啲嘅人咧，講到一啲角色定位，我哋有4個點，有4個種類嘅角色，我哋應該會 cover 到嘅。好，首先第一個，我會有個 founder 喺度嘅。原來咧我可以自己虛構一個呢間公司嘅創辦人係邊個嚟嘅咧？佢背後咧有冇一啲嘅身份，有冇一啲嘅故事嘅咧？譬如呢個 Planet Smart，會唔會咧我係一個生物學家，或者我係一個咧教環保相關嘅一啲嘅 professor， 或者我係一個海洋生物學家，又或者咧我背後一個咩嘅故事嘅？原來咧佢嘅住嘅地方咧就係受到一啲環保議題嘅困擾。OK， 俾啲身份故事佢，咁呢個咧可以令到你嘅 writing 其實同我嘅 writing 咧唔一樣。OK，differentiate 到啦。好，咁有創辦人咧，咁我哋都會有員工㗎，你有啲 staff 喺度嘅。OK，咁譬如咧我呢個 staff 咧可以有好多方向嘅拓展嘅喎。可能咧佢哋係一班 OK，a group of 非常之 passionate 嘅，好有熱情嘅後生仔、大學生 OK， 又或者會唔會咧？因為我呢間公司可能有啲嘅慈善嘅 background，我想請一啲咧弱勢社群咧，譬如可能殘疾人士disabled 嘅員工啦，又或者我哋咁樣講弱勢社群 underprivileged， 非常需要工作機會嘅一啲嘅年青人 OK， 弱勢社群就係 under 不足嘅 privilege， 冇呢一個特權，咁就係弱勢啦。OK， 員工係點樣組成嘅咧？你成個團隊令到大家有一個更深刻嘅印象。好，然後除咗員工之外咧，我仲有一啲嘅 target audience 嘅喎，個受眾。OK， 個受眾係邊個咧？我想設計呢啲產品俾邊個用嘅咧？呢啲嘅 eco-friendly product 係 target at 一啲乜嘢嘅人咧 ？OK， 譬如可能佢有唔同嘅年齡啦，係咪啊？佢嘅 age 啦，佢有唔同嘅 interest 啦，唔同嘅興趣啦，或者有唔同嘅身份啦、角色啦，學生係咪啊？定係一啲嘅打工仔咧？OK， 好，咁除咗 who 之外咧，我哋有陣時都可以加啲 where 㗎。譬如咧，我係咪特別咧 focus 喺一個 local 嘅 development 入邊嘅，好注重咧本地嘅一啲嘅發展嘅咧？定係我唔係嘅，我係咧想做 international 嘅，我係一間國際化嘅公司嚟嘅。定係我係聚焦，譬如可能喺 Southeast Asia 嘅 SEA 咧，係 Southeast Asia 嘅簡寫，東南亞一啲咧developing countries 嘅發展中國家嘅，得唔得啊？好，咁我哋要記得咧，其實呢度咁多個 element 咧，通常我哋唔使全部都用晒嘅。咁當然就係睇下嗰個題目喺你面前嘅時候，你諗到邊一個 element 多啲啦，然後咧邊一啲嘅 element 咧係比較符合你目前嘅嗰個 writing purpose 嘅，得唔得？好，我哋喺後邊睇下一個 example 啦。呢個 part A 第一個俾咗個頭先 Planet Smart 嘅呢個題目俾大家參考一下。好 ，Founded in 1998，佢一嚟俾個咩？我俾個 when， 我俾個年份我 ，OK， 佢喺呢個年份入邊咧創辦嘅。Planet Smart 佢個名啦 ，has been dedicated， 我想話咧，我係非常之熱衷 ，OK， 去做某一樣嘢就可以 dedicated to 啦。呢個係 phrasal verb 嚟㗎，咁所以後邊係要加 ing 嘅，即係譬如你平時見到嘅 looking forward to 後邊都要加 ing 嘅，係咪啊？我哋非常之咧係熱衷於咧去 develop 呢啲對於地球友好嘅產品嘅 ，for 邊個咧？一啲嘅白領人士，呢個我 target audience 啦。得唔得？Collar 呢個
女子組合大家識得嘅話咧，collar 意思即係條領啊，OK，咁所以白領咧就係 white collar 啦，藍領咧就係 blue collar 啦，得唔得？Who are interested in leading a greener lifestyle efficiently，OK？如果我想過一個咧綠色生活的話咧，咁我哋就係 target 你噶啦。好，然後佢開始作一個古仔啦 ，Mary Wong，OK，呢個 Mary Wong 咧就係我哋 Planet Smart 嘅 founder 啦。又係一個 who 嚟嘅喎，係咪啊 ？Started the brand with the same belief， 佢就係帶住呢一個嘅信念咧去開啓呢個品牌嘅。點解咧？佢個故事喺度啦。佢作為一個 farmer 咧即係前嘅意思，我哋話前總統係 former president 啦。作為一個 farmer 嘅 time press corporate worker，time press 你感覺到俾時間壓住嘅，即係佢好趕，即係冇乜時間嘅。OK， 一個嘅企業。係 corporate 嘅 worker， 即係喺公司辦公室翻工嘅。佢發覺啲乜嘢咧？好多咧 well-intentioned staff， 其實有啲員工咧，佢嗰個心係好，佢想做環保嘅，但係佢冇時間啊。咁所以佢會點咧？佢會 default it to，default 係預設啦。你個電話可能你都會見過呢個字，啲預設嘅功能 default 就會 default 用一啲一次性嘅包裝啦 ，single use packaging。OK， 因為嗰啲環保嘅可持續嘅 option 咧唔係咁方便啊 ，were inconvenient。OK， 呢個係個故事啦。咁所以為咗咧去 bridge 個 gap，OK， 你諗下啦，如果我哋有一個 gap，OK， 即係個空隙喺度，冇嘢去彌補，我哋起條橋 ，OK，bridge the gap。OK， 咁即係填補翻呢個空缺啦。咁 Planet Smart 咧就成為咗咧亞洲嘅第一個 retailer 啦，第一個嘅零售商咧去 develop 呢啲嘅 biodegradable， 即係可係 able 啊嘛，係咪啊 ？bio 係生物嘅 ，degrade 咧係降解，咁所以就可生物降解同埋一啲嘅水溶性嘅容器，咁所以咧食完之後咧好快就可以 dissolve 啦，可以溶解嘅，OK， 好安全啦，咁就唔會令到我嘅堆填區咧有一個壓力喺度啦。呢個係我做緊啲乜嘢，我 provide 啲乜嘢嘅 product。你見到佢呢度仲加咗一啲嘅元素嘅 ，OK， 就係一啲叫 recognition， 拎過啲咩獎㗎？佢嘅定位、佢角色係點㗎？得唔得啊？好，我哋個 mission 係想做啲咩咧？令到大家唔好咁多嘅 friction 摩擦力啊 ，OK， 即係咧令到呢件事咧容易咗，冇摩擦力嘅 green living 咧係冇 friction 嘅，得唔得？證明咧其實咧可持續發展同埋 efficiency 同埋效率咧係可以共存㗎 ，exist 係存在啦 ，coexist 一齊存在共存嘅。咁我個 mission 喺度啦 ，serving thousands of eco-conscious professionals across Asia， 呢度可以係 where， 可以係 who 啦，跟住佢咧一路都係服務緊呢過成千上萬有環保意識嘅專業人士，得唔得？咁我哋嘅 pioneering product 啊，即係咧好前衛嘅 pioneering， 係一個有啲革新嘅，我哋叫做 pioneering。先鋒咧，我哋叫做 pioneer， 得唔得？好，咁我哋再繼續講啦。呢度有啲嘅 recognition 啊，佢收到咩嘅 recognition 咧？認可咧？原來佢已經拎咗呢個 Hong Kong Smart Living Award 咧，持續10年㗎啦，得唔得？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可以虛構嘅內容。你見到咧，成個公司嘅 background 咧就好豐富啦。好，下邊放咗個真跡俾大家睇下，呢個係一個 Level 5同學嘅真跡嚟嘅。咁睇下佢點樣寫啦。佢冇寫晒全部元素，呢個長度咧 Part A 第一部分已經係好足夠啦。We are a company selling eco-friendly products。OK， 個 what 有啦。Planet Smart means 佢 play with the name。Becoming a smart resident of our beloved planet， 意思係咩咧？我哋要成為一個聰明嘅居民 ，OK， 喺我哋呢個鍾愛嘅呢個星球上面啦。Which is the purpose of setting up our company？ 呢個咧係佢個 purpose 嚟嘅，係咪？佢個 mission 嚟嘅喎。We are committed to， 除咗頭先上面用嘅 dedicated to 之外咧，我好熱衷承諾去做一啲嘢咧，我哋都可以用 committed to 噶，後邊都要俾翻個 ing 佢嚇。We are committed to protecting the environment by heightening，height 係我高度啊嘛，係咪 heighten 咁就提高啦，大眾咧對於環境保護嘅意識 ，awareness。好，你見到佢度又好聰明喎，俾咗個 who 佢嘅，我哋個 founder 咧阿 Chris Wong 啊，係咩人嚟嘅咧？佢好中意咧去參加唔同嘅 volunteering activities 㗎，譬如好似清潔個沙灘咁。咁所以咧佢就會見到咧，我哋個海上面有好多 bags of plastic bags floating on the sea， 喺個海上面漂浮啊。咁所以就成為咗佢個 motivation 咧，去成立 Planet Smart 啦，得唔得？呢個係佢個 why 啦。咁亦都可以係咧佢後邊個 story 嚟嘅。
We have to alleviate the issue。我哋需要緩解呢個問題。alleviate 一個好靚嘅字啦。有陣時我哋唔可以用 reduce，唔可以用 decrease 噶嘛，去緩解啲問題，唔係減少啲問題。咁你就可以用 alleviate 啦。為咗 alleviate 呢一個咧過度使用塑膠嘅問題咧，我哋就 provide 緊好多 plastic free product， 唔需要塑膠嘅一啲嘅代替品，得唔得？咁所以呢個係佢個 what 咯喎，有啲咩 product 喺度啊？你見到咧呢個同學仔係每一下咧都希望可以包多啲唔同嘅元素，等佢廣啲㗎，好唔好啊？好，咁隔離呢度咧放咗個2022年嘅 sample 俾大家做參考，因為我哋前面見到咧佢用好多唔同嘅形式同埋題型出現，咁所以變咗咧佢唔止 formal 嘅，佢有陣時都可以 semi-formal 或者 informal。因為呢一年咧我哋要做到啲咩？我哋個 writing purpose 咧仲要做到推廣啊 ，promotional 啊。咁所以咧佢要多啲嘅互動啊，令到佢 fun 啲嘅。我哋睇下呢個啊 ，Looking for a quick nature escape right on Hong Kong's doorstep, you have found it。我哋做互動第一個常見嘅方法用問題啦。喂，你係唔係揾緊一個地方咧，令到你可以逃離到你平時好繁忙嘅生活咧，你揾到啦。OK， 呢啲嘅自問自答啦。好，加一啲呢啲嘅元素俾佢啦。好 ，Where located in 西貢？我哋喺西貢㗎。Adventure Farm has been one of the most loved amusement parks for families and nature lovers since 2010。年份 when，OK， 邊個啊 ？Who？ 哦，原來係一啲嘅家庭啦，同埋一啲嘅 nature lovers 啊。OK，呢個 where 啦，我哋寫翻喺度啊。好，點解會想成立呢個公司啊？哦，因為阿 Mary Young 啊。係我哋個 founder 嚟㗎，a wildlife biologist， 佢係一個野生生態嘅生物學家啦。咁所以咧，佢就嚟到香港，發現香港有好豐富嘅生物多樣性 biodiversity， 想同大家分享。好，我哋見到今日咧已經每年有超過4萬個 visitors 嚟到我哋嘅呢一個嘅amusement park 啦。OK， 呢個係 who 我嘅 target audience 嚟嘅。咁佢嚟做啲乜嘢㗎？有一啲嘅太陽能嘅 campsite， 一啲嘅營地啦，又可以咧喺個湖邊嗰度咧撐船啦，亦都可以行山啦，景色好靚 scenic 嘅一啲嘅 trails 行山徑啦，仲有一個嘅好靚嘅瀑布，得唔得？好，最後我哋有啲 call to action 㗎嘛，係咪？喂，準備好未啊 ？Ready for some adrenaline-filled fun with meaningful nature education？Here we go， 得唔得啊？好，準備好未啊？我哋而家開始我哋嘅 journey 啦。咁你見到無論係 formal 定係 informal 或者 semi-formal 都可以包含到呢一啲嘅元素嘅。咁後邊咧放咗一啲常用嘅 phrases， 等大家可以咧更加快咧地 apply 到嘅。呢度有一啲嘅 when、what、who、where 嘅元素，咁大家翻屋企幫我睇咗佢好唔好啊？我想同大家 highlight 嘅一個點咧就係啦。呢啲常用字大家識啦，係咪 started 啊、began 啊、founded、established 或者 born in the year 呢啲都冇問題㗎啦。咁下邊你見到咧，呢一啲咧係大家嘅，佢用喺個句子前面，跟住好似平時我哋啱啱見到呢個 founded in 呢啲，我哋叫佢做咩咧？叫佢做 participle clauses 啊，一啲嘅分詞嘅子句，佢咧嘅作用咧就係用嚟修飾你成句句子。咁我放呢個喺度嘅原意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唔同嘅 sentence pattern 咧，佢對於我哋 language 個分數嚟講好重要噶嘛，係咪啊？除咗好似平時咁樣寫之外，我都可以咁寫。哦 ，established in 邊一年 ，founded in 邊一年。我哋嘅公司係做乜嘢嘅，得唔得？好，咁呢個咧就係成立嘅啦。下邊呢個就係 target audience 相關嘅。OK，咁下邊都放咗一啲咧比較 informal 啲嘅。你見到有縮寫就一定係 informal 啦，係咪？呢度都係 informal 啦。咁樣大家咧去應付唔同嘅 formality 嘅時候咧，都可以多啲選擇嘅。咁隔離咧就係一啲比較 company profile specific 嘅一啲嘅。專係寫 company 嘅，其他嘅 part A 未必咁啱嘅一啲嘅內容，咁我分開放咗呢度啦。Mission， 我哋個 mission 係想做啲乜嘢嘅咧，都俾咗一啲嘅 example 大家去睇㗎。OK， 好，我哋尋求，我哋 seek to 想做啲咩咧？啟發人哋嘅。OK，inspire、innovate 俾啲嘅創新嘅嘢佢嘅，或者係 Microsoft 咧 aims to 做啲乜嘢嘅？有同學仔咧會問我咧 aims to 同埋 aim at嘅分別 aims to 我哋後邊加動詞，好似呢度咁樣得唔得 ？aim 就係咧我哋後邊加名詞或者一個動詞加 ing， 即係動名詞 gerund 啦，係咪？
咁就唔好撈亂啦。好，呢度係你公司持有啲咩嘅價值啊，我哋嘅 value 啦，我哋嘅一啲嘅原則啦，我哋嘅 principle 啦，係嘛？咁頭先見過一啲嘅 committed 啊，呢啲字咧都放翻喺度俾大家做溫習嘅。好，後邊咧呢度係我哋頭先咧我仲未講嘅一部分嚟嘅 recognition and achievement。咁我哋仲可以加咧自己去supplement 呢公司有啲咩嘅成就，有啲咩嘅認可 ，OK？ 我哋都可以加翻去前呢個表度嘅。咁第四個咧，我哋要寫咧就係公司係邊個，有冇啲咩嘅 role 啊，有冇啲咩角色啊，咩啲嘅成就？譬如我係第一間公司去做啲乜嘢嘅 ，OK？ 或者咧我係已經獲得好多嘅獎項㗎啦，賺取一啲嘅認可啦，或者我有一啲嘅榮耀啦，或者廣泛被認為咧係一個點樣嘅公司，得唔得啊？好，咁後邊咧都放多咗更加多咧唔同公司嘅 example 喺度啦，等大家咧可以睇到唔同嘅 industry、唔同嘅產業，譬如 food and beverage 係飲食業啦，係咪 beverage 即係飲品咁樣嘅意思？俾 drinks 咧就會更加 specific 啦。好，有啲嘅 fashion 嘅產業，OK， 一啲嘅零售業啊、超市啊同埋科技業，咁等大家都可以多啲嘅 vocabulary， 好冇？咁後邊咧頭先我哋抄過嘅嗰條 formula 咧就喺呢度啦，咁啊方便大家咧頭先抄唔切都可以更加好咁樣做到溫習嘅。咁呢度3個咧有一啲唔同嘅 pattern 啦、唔同嘅寫法啦，大家可以再翻屋企參考下嘅。咁後面2個咧係比較 informal 一啲嘅，咁咪見到有啲嘅縮寫喺度啦，咁大家都可以見到更加多唔同嘅寫法，好冇？咁你成份筆記最重要就應該係呢一頁噶啦，咁我哋翻去再睇下啦，消化下啦，咁下次大家寫 company profile 嘅時候咧，就會有多啲嘅 idea 啦，好冇？好，咁如果咧大家都想更加可以有系統啦，去分析去學到唔同嘅題型嘅話咧，咁我哋就之後課堂上面見啦。